Hello， 大家好，我係本次澳門科學館嘅綠色建築嘅顧問張志棟。咁好榮幸，其實我係可以參與到澳門科學館從呢個中國綠色建築3星嘅設計，一路去到我哋營運標識攞到3星嘅成個過程。澳門科學館作為澳門嘅公共建築，其實我哋喺一開始實現呢個中國綠色建築嘅設計同埋運營嘅3星嘅時候，係定咗比較高嘅節能同埋減排嘅目標嘅。咁呢個過程其實非常漫長嘅。我記得我哋喺2017年其實就involve 落成個 project 度，咁一路去到我哋2025年。咁所以中間呢個過程裏面咧，其實我哋係見證得到澳門科學館點樣一步一步將我哋綠色建築嘅設計，再去到我哋營運過程當中，我會將佢稱呼為一個生長性嘅建築，或者生長性嘅綠色建築。因為你會見到其實喺營運過程當中，我哋不斷咁去再調校，再跟翻我哋成個國家嘅發展。我哋其實係唔淨止去從綠色嘅，綠色係我哋一個起點。我哋慢慢去到營運嘅時候，我哋就發現其實我哋嘅營運係要結合我哋成個澳門科學館，佢係一個公共建築嘅性質。我哋要去考慮點樣將呢個公共建築去作為慢慢變咗係我哋去改變我哋成個營運團隊嘅行為。長距離嘅一啲進口材料嘅運輸呢，其實碳排放係好高嘅，所以我哋成個場館呢，亦都大量採用咗我哋澳門附近嘅城市嘅一啲材料資源，咁去減少我哋係建築材料喺運輸方面嘅碳排放。疫情之後，大家亦都非常關注我哋室內嘅空氣質素，所以我哋喺場館嘅運營裏面呢，我哋都喺唔同嘅區域安裝咗我哋嘅呢個空氣質素嘅感應器，咁可以實時咁去監控我哋成個場館嘅 PM2.5 啦，我哋嘅二氧化碳啦，我嘅室內嘅污染物嘅啲濃度啦，咁咪實時調節翻我哋成個場館嘅空氣質素，最終可以保證我哋成個場館達到既可以降低我哋嘅碳排放，降低我哋嘅資源消耗，甚至去改變或者係叫做科普教育，去俾到我哋普通公眾都可以認識得到咩叫綠色建築，認識得到點樣從綠色建築過渡到去可持續發展，過渡到去滿足我哋國家嘅呢個雙碳發展。咁所以呢成件事嘅話呢，其實我哋係考慮咗喺我哋成個營運嘅呢個持續性嘅升級過程當中，大家仲會見到其實成個科學館嘅呢個營運團隊啦，咁佢哋喺過往幾年嘅話呢，慢慢係從綠色建築變咗去成立咗一個可持續嘅小組，再到最後成立咗一個可持續嘅一個部門，再到近期舊年2025年嘅話呢，喺我哋成個科學館嘅呢個年報裏面，亦都已經單獨有我哋嘅呢個可持續嘅一個篇章。咁呢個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大嘅進步。另外仲有一個我覺得應該要去特別去提到嘅就係我哋科學館嘅話呢，亦都係開始去做我哋成個科學館嘅呢個碳排放嘅計算。咁呢個碳排放計算嘅話呢，其實佢都係符合咗我哋成個地球發展，包括我哋國家雙碳發展嘅目標嘅。咁我亦都期待啦，喺隨住我哋科學館嘅不斷咁去統計我哋碳排放嘅數據啦，有朝一日嘅話呢，我哋科學館可以作為我哋成個澳門大灣區嘅一個標杆，將來係可以完全成為我哋國家嘅雙碳嘅一個目標嘅一個標杆性嘅項目，去向我哋所有嘅呢個市民，甚至向我哋世界嘅呢個嚟嘅遊客去展示我哋嘅一個雙碳嘅成果。